我喺對上一次講見證嘅時候咧，係做緊酒店嘅侍應生嘅，咁而家唔係啦，轉咗工㗎啦。咁我亦都想講下我喺工作上邊嘅見證。咁我去咗一間中環嘅上市公司嚟去工作，做一個行政助理。咁主要嘅係負責幫公司旗下2000個員工拍攝職員證同埋後期嘅工作。咁其實呢個嘅工作對我係有啲難度唔係影相，難度係最主要喺中環返工。咁我從未試過。咁你大公司嗰啲咁嘅制度啊、人事管理啊，就比較係完善一啲，係比較係制度化一啲嘅。咁去到嘅時候，頭嗰幾日對我係一個好大嘅壓力，特別係第一日佢話叫我你咩唔使做住，你先出個 email 俾各同事打聲招呼先。咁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困難嘅地方啦，因為我英文就麻麻地，咁變咗咧就已經係好唔掂啦。咁跟住佢話你可以用中文打字啊，咁好對唔住，我係用手寫板嘅，咁所以都係唔得。佢亦都唔會俾手寫板你用嘅，咁好大壓力。咁一路做落去，做咗幾日都頂唔順，咁變咗咧就向神嚟祈禱啦。我深信呢份工係神為我了預備嘅，因為如果你係咁嘅時候，應該冇人會見到工㗎，係咪？咁但係好得意喎，我見工嘅時候唔需要任何學歷嘅喎，我只要拎出我啲影相同埋係職員證嘅材料，咁佢已經接受我，已經請我㗎啦。咁我就同我嘅直系上司嚟對佢講，即係話我嚟呢度嘅目的唔係做呢一啲文面呢類嘅工作，係做攝影呢類咁嘅工作。咁佢明白，咁佢好啊，你寫好你嗰個攝影嘅流程，然之後我揾同事同你打啦，咁跟住我寫好咗俾佢，佢一睇，佢話你嘅中文水平好過晒我哋呢度所有嘅同事，你嘅字靚過晒佢哋，佢冇一個睇見得人嘅，但係冇辦法，你讀中文學校。而家呢個社會係接受英文嘅，呢個公司係要咁嘅，咁冇辦法。咁佢揾個秘書同我打嗰份嘅中文字。咁跟住第二個難處咧就係佢有4間公司，分別喺北角、鴨脷洲同埋南丫島。咁我要去嗰啲地方，你要同佢哋影相。咁你試想一下，如果你2-3個禮拜要轉一份工，你會覺得點咧？無論環境同埋人事上邊，你都覺得好難適應嘅，係咪？我就係咁樣去㗎啦。翻2日南丫島，翻嚟中環1日，跟住又會再出去，有陣時又會去鴨脷洲咁。總之就全部影晒相為止。咁我亦都會覺得點解會咁嘅咧？咁即係你會覺得好難適應同埋好難接受啊。咁我向神有祈禱，到底我今日神擺我喺呢一度做乜嘢嘅咧？個轉捩點就喺嗰度。我覺得我呢個係一個嘅使命，我無論做咩樣嘢都應該係一個盡心盡力去做，亦都去見證人俾人睇到一個基督徒係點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好積極去影好我嘅相，做好我嘅嘢。你可以好隨便，你坐低走得啦咁都得嘅，1、2、3走得啦咁都得嘅。但係我唔係，我同佢哋傾下偈，影到佢哋最好嗰張先至要。咁佢哋覺得好奇怪，佢哋覺得咦你好專業喎咁樣，亦都好笑容啊，好態度咁，佢哋慢慢接受我，即係無論同事或者係上司都慢慢嚟去接受我。咁我唔單止係咁，我會覺得咦喺呢度嘅時候我要做啲嘢，我發覺佢哋有好多冇理由當中唔會有基督徒嘅，咁我就嘗試喺食飯時就睇下邊一個係借飯祈禱，我就走埋同佢傾偈。咁當我離開呢間公司嘅時候，我已經接觸咗5個基督徒。咁如果我再留喺度嘅話咧，我可以同佢哋有查經啊，有交通嘅時間嘅。咁但係有其他原因又轉咗啦。咁另外喺南丫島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同事就好中意成日走嚟我度同我傾偈嘅。到有一段時間，佢話想跟我翻教會，但係佢住鴨脷洲，我就話不如咁啦，你翻鴨脷洲嘅浸信會啦。即係都係一間好正派嘅教會，咁亦都 OK 嘅咁。
咁我喺呢度裏邊嚟到學到咧，原來神要我喺呢一度嚟到見證佢，特別喺同事之間，喺我有第二個嘅工作安排嘅時候，公司希望挽留我，佢原本係得2個月嘅短期合約，後來加到3個月，咁但係我另外又有神又叫咗我去第二度啦，咁所以我冇留喺嗰度，咁就完咗呢一份嘅工作啦。咁而家又轉咗另一份咯喎，做咗一個白領啊，而家轉咗藍領啦，又去咗間廠做嘢咯喎。咁我原本咧見呢份工嘅時候咧，係喺一間茶葉鋪度係做一個學製茶嘅師傅，但係我去到第一日翻工嘅時候，個職位係轉咗做倉務主任，好特別嘅，好特別嘅一樣嘢。咁點解會係咁嘅咧？原來咧嗰個師傅係好傳統嘅老師傅嚟嘅，咁佢傳男不傳女，就傳內不傳外㗎，你唔會咁輕易去傳授俾你嘅。咁佢喺佢手下裏邊都死好多個㗎啦，好多個想跟佢學都學唔到就走咗㗎啦。咁而佢到最頭痛嘅咧，就係佢要兼埋倉務嘅嘢，咁亦都冇咁多時間，亦都因為有另外2個同事咧，佢哋嘅性格嘅原因，咁所以佢3個人咧就錯綜複雜，又好難搞嘅。而佢個倉亦都好多㗎，譬如佢喺嗰度咧，一個倉大約有4000幾尺度啦，咁佢天花板都擠埋貨㗎啦，有成4個倉鯉魚館，有大約2000幾種貨品。你估唔到一個茶葉鋪會咁多樣嘢，原來茶葉已經有幾百款㗎啦。咁另外仲有好多茶具啊、包裝嘅嘢等等咁樣，就十足11間超級市場咁上下啫。咁我變咗去到嘅時候咧，我係本來係想係跟學習，但係你唔可以太明説，所以老細咧就要我做一個臥底，就要做倉務主任，要解決頭痛嘅嘢先。咁好嘅咧就係神俾智慧我，雖然佢個倉好亂，神俾智慧我咧就係將嗰啲貨品變成人，我就將每一個貨品俾個名佢，俾個 number 佢，而且又將嗰啲貨倉嘅地方我變成一條街道，變成好多個街道，俾晒地址佢。咁所以咧，每一個人住喺邊一度，你要話要邊樣貨出邊樣貨，我就跟住個咁嘅指標去揾佢。咁但係最麻煩咧就係同事咧，佢好多人係冇手尾嘅，變咗好多嘢佢拎完之後就亂咁劈，所以就變成好多棄嬰。我就要管住自己，每一日咧要巡倉一次、巡房一次，執翻啲棄嬰去翻本身要住嘅地方嗰度，咁就解決晒佢啲頭痛嘅問題啦。咁嗰個師傅就好開心啊，日日都走嚟同我傾1個鐘頭偈，咁咪講佢啲歷史啊，講佢自己咁變咗咧，大家溝通得好好。咁慢慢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原來佢都翻過恩福嘅。咁我希望神放我喺呢度嘅時候咧，係有機會可以將佢帶翻嚟。咁唔知會唔會翻呢一度啦？但係如果係嘅時候，都希望大家你為佢哋祈禱啦，係啦。咁最主要係改變佢性格啊等等啦，亦都為我祈禱啦。我喺嗰度其實都有難處嘅，因為佢哋有唔同嘅性格，你要適應佢哋實在唔容易嘅。咁好嘅咧就係我受緊組長訓練，咁我將大組嘅方法就擺咗喺公司嗰度。咁我哋將佢3個人咧就加埋我4個人一組。呢3個嘅性格係點咧？有 A 型、B 型、C 型，咁我就點樣去遷就佢哋，點樣同佢哋相處啦。而家慢慢嘅時候，個司機我同佢傾下啲佢電腦啊，佢設計嘅嘢啊，佢去日本玩嘅嘢，咁大家係相處得好喎。包裝嗰個咧，佢又每一日咧沖2種茶俾我飲喎。咁佢有間出嚟揾俾啲嘢我食喎。咁佢覺得你咦點解你呢個人嚟到嘅時候會咁特別嘅咧？佢都有少少驚驚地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好嘅，即係起碼我哋4個人咧，因為神嘅恩喺度嘅時候咧，就相處得好好嘅。咁我希望假以時日嘅時候，嗰個師傅能夠即係接受到我嘅時候，可以將佢嘅所學嘅嚟到去傳授俾我啦。咁我都希望將神嘅道可以傳俾佢啦。咁最後咧，我會覺得嘅揀選，憑信心
跨步去。縱然我而家做嘅嘢係撒種，或者係只係淋一淋水，又或者係鬆一鬆土，冇乜嘢立竿見影嘅果效，但係願意神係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願意你哋聽咗之後咧，可以嚟盼望嚟參與，為佢哋嚟祈禱，為佢哋心靈嚟祈禱。多謝。唔知你有咩感覺？我聽嘅時候，我嘅感覺咧就係、其實佢嗰份工咧有兩個嘅使命嘅，一個嘅使命就係做好佢嗰份工，即係嗰份工要做滿分。所以咧，無論影相又好，做倉務又好，即係佢都會做好嗰份工。佢最初翻工嘅時候，翻嚟同我講，佢嘿，我呢份工真係好正，個個見到我咧都要對我笑嘅。我話要咁嘅工都唔正啊，係嘛？見親我都對我笑，咁嘅工咩嚟㗎？佢梗係我同佢影相啊嘛，咁佢梗要笑嘅係咪先嚇？我話係喎，所以呢份工係最好嘅，個個對佢笑嘅，每人苦骨幹咁對佢影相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即係佢第二個嘅使命係乜嘢咧？就係、即係除咗做好嗰份地上嘅工咧，向老闆交代之外咧，其實佢嘅心裏邊骨子裏咧有另外一份工做緊嘅，就係、做傳福音嘅，或者咧做一個咧和平使者嘅嗰份工，即係話咧活出基督徒嗰個生命見證嗰份工。呢個咧係其實應該係融咗喺我哋基督徒嘅血裏邊，喺我哋嘅血裏邊咧就有呢個特質嘅。去到邊一度，我哋都希望揾到基督徒，我哋都希望佢查經，我哋希望咧係將基督徒嗰個香氣咧，透過我哋同人相處，可以流露到出嚟。呢個咧係結果子。